今日同個僆仔講起，23歲啊，00後嚟嘅。佢問我：你覺得靚仔有冇用啊？即係佢覺得自己幾好樣嘅。咁你話佢差一定唔差，即係人前人後一定會有人覺得佢靚仔，同埋佢身高有差唔多1.85米。咁佢真係想問我啊，即係之後有啲咩鋪排好咧？即係佢點樣善用個外形嘅優勢咧？而家嘅男仔係會諗呢啲嘢嘅，我覺得95後嘅男仔已經係會諗呢啲嘢噶啦嚇。即係點樣用自己嘅外貌去打咗靚牌出嚟，或者上取啊！即係點樣娶到啲白富美嘅富家千金，又要靚女嗰啲。我統一咁樣講啦，好嘛？我呢條片可以永久封存，我呢個嘅 concept 永遠都唔會變噶啦。我由以前到而家都咁諗，我自己嘅經驗，所有嘢都係印證緊我嘅所有以下我呢個講嘅內容嘅。首先，如果你係一個基層靚仔咧，即係你已經係一個普通人，出入坐巴士、坐地鐵，我會稱之為普通人嚇。你連樓啊、車啊，好少少嘅車，一層好啲嘅樓都冇擁有嘅嚇，呢啲叫普通人。咁你打份工，或者你覺得你唔係打工啦，你做 AA 或者做啲短件計嘅嘢，都係呢個 category 嚇。或者你聲稱自己係啲窿一代嘅，咩叫窿一代咧？即係自己開公司啦，其實唔盈利唔賺錢嘅啊，請條女食飯嘅錢都唔捨得嗰啲，我稱之為窿一代啊嚇。所謂自己做生意其實係冇錢嘅。咁我呢一堆人我稱之為基層男性，你靚仔係冇用嘅。我覺得呢堆人有錢係冇用，喺男人嚟講特別苛刻嘅。我覺得基層女人好靚嘅係有用嘅，絕對有用，甚至女人普通基層女人小美都有用嘅。但係男人真係冇用，我冇見過有成功例子。你哋可能會話，咁佢容易食到女，容易溝到啲條件好。你諗得太過簡單啦，同埋你喺一個基層嘅圈子裏邊，你係唔會接觸到啲有錢嘅女人嘅。你接觸到嗰啲女人都唔會當你係人。你死以為識到個富婆，識到個有錢白富美就可以撻完就即係一撻就可以係啦，唔得咯，係啊，基本都唔得，冇可能得。人哋就算短暫或者甚至可以好似何超蓮嗰啲短暫同你搞個婚禮，佢最後兩個一定係分開。竇驍同何超蓮一定係會分開。竇驍已經唔叫做普通男人，佢已經唔係基層男人啦。係嗰個明星噏得出名，拍過張藝謀嗰啲片電影，跟住仲要係一個大嘅帥，即係大帥哥，已經唔係普通人啊！佢個結局就係咁普通嘅基層男人，你連呢一步你都唔使諗，你唔使諗識到咩何超蓮嗰啲，唔使諗啊！遇到如果個小富婆身家有得3-2千萬淨資產唔係貸款你呢世人都唔會識到幾多個。個人淨資產有3000萬嘅女人，資產我講緊係同你個年紀相約嘅，你呢世人都唔會識到1-2個。講真嗰句可能嗰人係你個客戶，你覺得咁樣識咗，但其實人哋根本唔會當你係一回事嘅。我希望有啲你哋靚仔嗰啲或者你覺得自己條件好、身高，即係男人會對自己好自信嘅咁聽我句講美貌唔係你可以拎得出嚟嗰張牌。成就就係成就，咁你話我有成就，我唔識去揀啲咩自己中意嘅女人咩？你其實都係得呢條路嘅啫。我覺得男人係得呢條路，你唔好成日諗可以上取上嫁到，有啲技巧，有啲方法可以搏到啲富婆嘅，但係佢唔係俾基層男人玩嘅嘢。你有翻咁上下，有翻2-3張牌幾靚嘅，你可以試下㗎真係。咁但係你唔到嗰個位，其實唔會有嘅。基層男人唔好諗啦，即係譬如你當我差做個消防，個機率好低。你哋可能話何超雲嗰個老公都係第一，佢哋兩個冇領證；第二，嗰個男人本身屋企個家底唔差嗰個男人都係一啲中產嗰啲屋企嚟，類似陳子聰嗰類嘅即係你唔好成日諗一個真係好平平無奇。你哋嗰啲返工放工，你諗下，你識得何超雲，你本身朋友嘅圈子已經唔係一般人嘅圈子。你冇話你同人哋仲要係一個叫做親密嘅關係。我知你哋好想意淫即係幾時到我點樣又識到個又靚又有錢即係個女人又幾溫柔嘅呢一隻咧？我覺得你係嗰張你自己要有啲牌攞到出嚟咯。普通男人好難即係因為我自己經驗我見到咁多。身高過1.8米先叫靚仔矮係冇靚仔嘅，矮就冇靚仔噶啦。OK， 你1.7幾、1.6幾嗰啲，你唔好諗啦，好冇？即係你身高係1.8米，即係等於頂美。乜嘢叫靚女啊？身高1.5米會唔會係靚女？會唔會係大美女啊？身高1.6米會唔會係大美女？梗係唔會啦。1.6
165都矮啊，起碼我覺得大美女要去到168、170往上走，你行出嚟先有個震懾。你行出嚟一個女人，你去170，其實女人170就等於男人嘅150咁上緊嘅，所以矮係你唔好諗啦。矮你就唔好諗呢條路，正正經經做一個安守本分嘅男人，做一個老公，做一個爸爸。想上取嘅人，我真係可以俾一個意見你哋，睇下自己嗰張，睇下自己個身世先。其實好多男人你哋係未食過啲好嘅嘢，我唔係講緊女啊，我講緊真係食物啊，即係你哋好多享受生活嘅嘢啊，同一個有少少錢嘅女人個價值觀係完全唔同。你可能覺得2-3千蚊餐飯好貴，或者你會覺得話使唔使啊？租金10幾萬咁樣。或者你會覺得即係去旅行啫，即係使乜一定要坐頭等啊？坐嗰啲經濟艙，或者俾多少少錢買第一排嗰啲經濟艙，咪可以伸腳咯。即係會係咁咯。你喐啲就會講使唔使啊？使唔使？即係呢啲係我聽得窮男人講得最多嘅嘢嚟嘅。大家嗰個價值觀唔同，即係我而家唔講對錯，我覺得窮慳都係一種美德嚟嘅。你窮得嚟慳都係一種美德。咁但係你點樣去融入一個女人嘅世界？你點樣去同融入一個富婆嘅世界咧？你見識淺薄。你對於奢侈消費嗰種嘅經驗係零嘅，你覺得你見過？你覺得我噏得出啲牌子，我識咩叫 Hermes， 我識咩叫 Birkin， 我識乜嘢叫LV、Gucci 嗰啲咁，冇意義啊！你有冇擁有過呢啲嘢？你有冇能力買過呢啲嘢？唔係情緒價值咯，你有乜太簡單？你哋成日都會覺得我俾到呢個人情緒價值，你俾到啲咩情緒價值人啫？你同呢個差咁遠，你俾唔到情緒價值人㗎，其實。你俾唔到，你最多叫做俾到少少性價值，但係女人又好犯賤嘅，你渣佢咁多咧，佢好難嗨嘅同你一齊搞，即係其實佢唔會嘅。男人可以低過自己嘅女人，男人就算搞你，佢都會開心，但係女人係好難嘅。女人如果佢真係所謂包隻鴨，或者係同一個低自己好多嘅男朋友喺埋一齊，佢唔會有真正肉體上嘅歡愉嘅，即係佢唔能夠水乳交融嗰種狀態嘅，佢就係嫌棄你。就算佢真係有生理需要啊，佢食個春藥咁樣，佢唔會同你有嗰種好深嘅連結，唔會有嘅，唔會對你有種依賴。我講嚟講去，其實就係崇拜咁啦。所以，我覺得男人向上取係好難，係好難。你其實難在都唔係講緊技巧，我都唔同你搞嗰啲技巧啊。你冇咁嘅圈子，你真係俾你搏到一個女人即係識啦嚇，所謂識到個有錢嘅，真有錢自己有喎，唔係屋企人有喎，自己真係可以好輕易攞多百幾十萬出嚟現金嗰啲人，我稱之為小富婆啦，好嘛？淨資產起碼有幾千萬嘅，呢個人唔會睇得你上眼，你幾靚仔都冇用。呢個係我自己經驗，我即係唔係我自己本人嘅經驗緊啦，係人哋我身邊嗰啲女人嘅經驗，真係唔會睇得你上眼嘅。佢就算係一個創一代嘅女人，或者係一個富二代嘅女人，佢都唔會睇得你上眼。100%我敢寫包單，差距太大，女人係唔會對你喜談，唔會對你有興趣，完全唔會。你哋可以用你呢個所謂嘅優勢高大靚仔，你可以食下啲窮女咯。即係你問我最好就係食啲窮兼且平庸嘅女人。你最容易溝到嘅女就係平庸，冇乜人溝，外形平庸嘅女人，兼且冇錢嘅。佢先會接受，佢先會覺得你呢一張牌係長板，因為你都係冇錢嘛，你係一個叫做基層靚仔。好啦，你一個基層靚仔，其實你呢張牌你先攞出嚟，你會容易溝女，容易溝到啲基層女人、基層平庸嘅啦。但凡佢基層，佢都係生得靚，佢個心頭一定都係天咁高嘅，一定都係想揾有錢。我點解會講得咁突然間講呢個話題？我就發覺好多男人其實都想上取，我覺得男人都係應該要上取嘅，有能力嘅話，但係唔多男人有呢個本事、背景同能力啊。好難嘅，其實好難。你有啲人可能講，我以前個女朋友係乜乜，我以前個前妻係乜嘢，好有錢，咁都係錢咯。我就冇見過現役嘅。你講就講到天花龍鳳同埋你細聽之下，你真係用心聽，攞住個放大鏡去閱讀佢講每一句説話都係有破綻。例如可能個女仔根本冇乜錢喺手，個女仔自己都冇錢，可能屋企人有少少錢做生意，自己都冇錢喺手。或者你一問，你話住私樓住邊啊？住屯門黃金海岸即係攞住馬鞍山迎海咁樣，咁覺得好有錢啊咁諸如此類。你對於有錢呢樣嘢嗰條線都係低即係你其實都唔知咩，其實你都未見過錢。所以係，如果我講呢一種，我覺得小富婆係而家現代即係而家呢一刻應該話2026年，我覺得最基本你有幾千萬淨資產
最基本。你唔好你話唔到自己係富婆啊，你知唔知啊？你話你可以幾百萬你都攞唔到出嚟，幾千萬淨資產都冇，咁你叫咩自己富婆啫？你同普通人有咩分別啫？係嘛？即係你話你去買嘢都話要成日睇價錢，都話要我都買我咪唔想要，我唔買啫。我覺得買名牌唔值啊，各樣嘢啊，買個袋唔值啊，咁呢啲你唔係叫富人咯。咁冇人笑你嘅，你唔使自己對號入座。所以我覺得男人靚仔有冇用？我答翻呢個靚仔嘅問題就係，我眼見冇乜用，真係冇乜用。因為咧，就算你男人去到比較高嘅層次啊嚇，即係你又揾到錢，個樣又唔差嗰啲，你最後都要揾錢嚟到去買嗰啲嘢，你最後都係要付費，你都係要支付。男人如果你一旦冇能力支付，你冇能力去俾佢付出，其實你個價值係近乎零嘅嚇。你更加莫講，如果你本身有基層有樣衰嘅男人啦，嗰啲我就勸你哋打好人牌咯，即係扮自己，扮到個老婆生咗結，即係同你結婚生仔啊，演到你老婆生仔懷孕為止啊！你話有冇咩真正咩好人？我覺得呢個世界都冇嘅。你扮咗做戲做到你呢一個女人結婚生仔為止，咁你都會拗到一個老婆啊，有啲後代係嘛？唔係教壞你哋嘅，即係我覺得你哋啲人連做戲都唔識做嘅，即係你哋做戲都唔識做，連老婆都扳唔到個翻嚟嘅，即係揾個人同你洗衫煮飯生仔嘅人，你都呃唔到翻嚟啊！呢啲你哋就係好無能嘅，即係連一個求偶都有問題。普通嘅靚仔啊嚇，我 suggest 你哋，就算你而家20幾、30幾也好，30幾都已經唔會好靚仔嘅啦。講真，即係20幾係頂尖嚟嘅，30幾係通常，因為你明唔明咧？30幾咧，第一唔關你個年紀事，你就算話你個樣後生啊，即係仲有啲年青嘅味道，但是因為你窮咗咁耐，所以你唔會靚，你係有陣好草根嘅味。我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即係我見嘅人比較多啊嚇。你有冇見過啲30幾歲、30頭、30中都好啊？即係我諗翻起嗰啲人嗰啲樣，即係你乍眼睇嗱，你覺得我嘅幾好咁，大概有陣窮酸味，因為佢窮咗太耐啦，佢未有錢過。咁女人其實就算佢用把口，佢形容唔到出嚟，佢詞窮，但係其實女人係對呢啲嘢好敏感嘅，真係好敏感。即係你架 Maserati 一個男人，佢唔係好靚仔，甚至乎有啲其貌不揚，佢一架 Maserati 走出嚟，同一個男人，你話好靚仔，坐地鐵喺個地鐵站口等你，係同一個維度嘛？一架車一層樓，一層好啲嘅樓都冇，你會唔會對佢起痰啊？其實唔會嘅，所以我覺得係有少少唔公平。你可以又話公平，又話唔公平。男人只要你有能力，你可以得到天下間嘅女人。女人就係你要靚啊，你個樣唔可以太差，你要係有種性吸引力，呢個係真嘅。但係男人你打唔到性吸引力呢張牌。你諗下好多嗰啲花痴啊、啲師奶啊，點樣黐撚咗線嗰啲追星又好乜都好，即係嗰啲係底下階層嘅女人，又冇錢又冇樣啊，或者係對啲靚仔窮追猛打啲，嗰啲係就係呢一隻咯。你但凡見到一個女人有張靚美貌嘅牌，或者佢有錢呢張牌，或者兩樣一半一半，又幾靚又幾有錢嘅小富婆，身家淨資產可能有2-3千個，佢唔會望呢樣一眼嘅，佢唔會望一個窮冇能力冇權冇勢嘅人嘅。即係呢一樣嘢，我唔知點解咧，冇人講嘅咁樣，真係因為成日以為靚仔有用，我覺得女人靚有用咯。所以你見到女人點解會咁用力去打扮，咁用力去令到自己變靚啊？你話個用係咪好大？女人我都覺得唔係好大，但係有用。女人靚你係令到你道門開咗好多道門俾你揀嘅，即係你個選擇會多咗。男人就係你要錢。真係嘅，自古以嚟到而家其實冇變過。人類嘅基因其實好簡單，你唔好成日同我講靈魂契合啊、精神契合啊，又有咩感情啊？唔係啊，都係見識起義嚇。男對女就係見識起義，女對男就係錢。你有錢個女人自然就覺得你靚仔噶啦。我都會啊，你有錢，你有權或者係你係一個豬乸咁樣，咁個個都會跪嘅，個個都喺你面前跪嘅。所以我覺得你哋20零歲啲男仔唔好咁執着啊！我即係你哋可能中意噴頭髮啊、gel 頭啊、學化妝啊，實際用處又唔係冇嘅。我覺得你20幾歲就會又係俾多啲基層女人俾你選擇咯嚇。但係你要向上揀，難啲係啊。你可能成日以為好條件嘅女人，佢哋會接受到，即係可能家底好，張澤天啲啊，佢哋會中意啲靚仔啊，中意啲窮靚仔，唔會嘅，唔會嘅。有啲我見到咧結咗婚嗰啲咧，即係個女比男
收入多，但係唔係富婆啊，佢真係收入多啲啫。可能個女人揾10幾萬個月，個老公揾3、2萬做廚師嘅咁樣。婚姻都係屬於嗰種個男人要完全聽晒個女人講，同埋個女人係好不屑嘅，即係成日覺得自己嫁得唔好嘅，經常都會有呢種好糾結，就會覺得係點解我當初會揀佢啊？咁可能同個女講係你唔好學阿媽呢啲路係行錯，即係你嗰種好遺憾嘅感覺嘅。女人因為我哋天然就係資源嘅基因嚇，我唔係想踩女人，我自己都係女人，我都係一模一樣，我同你哋冇分別。我見到有錢比我強嘅男人，我都會覺得即刻有仰慕崇拜嘅感覺。你比我渣，你仲要問我攤大手板攞錢嗰啲人，我點樣尊重你？我點樣話真係從心底裏邊會欣賞你啊？好難，根本上冇可能。我可以同你講嚇，你話有冇啲人可能佢自己本身個女人啊嚇，即係有少少唔夠靚啊，跟住得啲錢啊。咁落去短暫同你一齊都會嘅，但係佢心裏邊都係好唔平衡啊！你哋太唔了解女人啦，女人係一個完全資源腦啊，所以我覺得男人有錢係一定要玩女人，男人有錢一定要係霸佔多過女人嘅。如果唔係，你對唔住你揾嘢咁多錢嚇，因為男人有錢基本上無敵嘅，你哋得卓越呢一條路。唔好成日講咩真唔真愛啊，係，因為我覺得你哋好多嗰啲家庭問題咧，都係你哋嗰啲兩夫妻過度溝通啊，係嘛？成日掛住溝通咩攞出嚟講啊咁樣，越講得多關係越差。人同人之間就係錢或者係見識起義，男女關係絕對係咁100%。你話個精神啊、連接啊、感情基礎啊，呢啲係你有咗呢啲嘢之後再發展落去嘅。冇人可以 bypass 咗你個樣同埋錢，然後話啊我中意到你至死不渝，冇可能。你家執個乞衣你愛佢啊？你嗰啲天寶文咧啊，執個男仔啊，你話同佢拍拖啊？你嗰啲庇護工場執一條友過嚟，你同佢生仔，同佢結婚，你會唔會啊？咁佢有美麗嘅靈魂，佢純潔嗱，佢笑起上嚟好似細路仔咁嘅弱智嘅，咁你要唔要？你唔會要噶嘛？個樣已經嚇窒咗你啊！所以少去口嗨咯，即係有啲人會再講，哎呀，如果我有錢啊點點點，好似武則天嗰啲。你真係去到一個高啲嘅層次，你唔使做到一個女皇后，你唔使去到武則天，你只要去到一個高少少嘅維度。你已經會好嫌棄啲比你渣嘅人，越叻嘅女人越嫌得犀利。反而你揾到少少錢嗰啲女人咧，咩叫揾到少少咧？可能你人工10零20萬嗰啲啊嚇，即係仲係年薪可能100-200萬嗰啲，你個見識唔夠廣，即係仲係困住喺一個地方咧，可能你都會願意發雞盲咁同一個所謂嘅，哎呀，以前中學拍拖咩大學拍拖啲人，勉強可能搞得埋一齊嘅，即係仲可以去到結婚生仔組織家庭呢步嘅。但係假以時日，你都係會嫌你老公。我見到呢啲家庭，全部個女人去到30-40歲、40幾，勁嫌到爆炸啊！即係直頭你生理上都會抗拒，你唔想呢個男人掂你，因為你覺得呢個男人冇撚用啊！佢搞到我咁辛苦啊！你會覺得自己當初就係揀錯咗，所以家庭嘅雞飛狗跳，源於對個女人唔崇拜個男人。所以點解你覺得我講而家啲嘢好似好傳統啊？即係翻返去大清復明嗰陣時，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人嘅本性啊！我哋而家好多嘢係逆人性嘅，同你講感情，感咩情啫？係嘛？同你講啊咩兩個咩溝唔溝通，關咩事啫？男人中意你同一個女人中意男人樣同性冇噶啦，冇其他嘢。見到你皮膚幾好，見到你頭髮夠黑，唔係掉晒啲白頭髮出嚟。見到你雙眼清澈，見到你個人幾可愛，香香軟軟糯糯咁樣，我就係咁中意你嘅咋？唔通係睇到你個靈魂咁樣中意你啊？女人中意男人唔通就係，哎呀，我覺得你俾到大安全感我啊，我覺得你可以照顧到我，有種好好嘅安全感，呢啲都係虛幻嘅。哎呀，你有上進心咁，女人真係如果種貴到真係中意到你死嗰啲，一定係你有能力，一個比佢高出好多班嘅能力嚇，嗰啲能力係仲要用錢可以計到出嚟嘅嚇，用錢係可以睇到嘅資源啊，所以我覺得男人你哋睇到我呢條片，無論你咩年紀啊嚇，00後又好90啊，各樣啊80。真係錢啊，向住錢嚟行啊！我唔係話唔鼓勵你哋打扮，我覺得乾乾淨淨個個都中意嘅。但係你話用到靚仔呢張牌上取好難啊！我身邊總之我冇見過好基層嘅男人上取到嘅嚇，真真正正上取到嗰啲嗰個女人又唔係真係咁上，可能好佢啲咁多啊！你話跨個維度好多嗰啲咧，類似竇驍呢啲咧。個男人個底本身一定唔差。陳子聰，你諗下以前佢喺加拿大啲華人圈都係富二代嚟嘅
即係佢只不過再同何家比，可能佢差大截，本身一定唔差嘅。如果唔係你點樣同呢個女人，即係有啲所謂溝通到啲價值觀點樣類近？你點樣傾得到偈啊？大致上係咁啦，係啦，我都唔想講得咁難聽啊！我講呢啲嘅話題唔係想令到你難堪，而係我覺得如果你哋尤其是有仔嘅話，你哋自己隔下渣講翻俾你個仔聽啊！你個仔如果10零20歲啊，廿頭啊，即係我知道男仔有啲中二嘅，即係你哋會覺得我打籃球好叻，或者我好有型好大隻，我去健身啊，點樣保養，或者係我好靚仔，我去學下化妝、搽下粉底啊，畫下唇膏咁，即係就會引起啲嘢。你會吸引到一啲人嘅，一定會嘅。咁但係嗰啲人係咪你想吸引嘅對象咯？好嘅女人、優質嘅女人咩男人都會吸引男人，如果你淨係單純靚仔，你只會吸引到下邊維度嘅人嗰啲你都睇唔上眼嘅人，又唔會使到錢喺你身上家底可能分分鐘都冇你好嘅，呢啲你就會吸引到一大堆翻嚟。而家係好多男仔都唔想聽呢啲嘢，我知道你哋好想我教你哋點樣高取，好難好難好難我哋同你講好難唔好諗呢條路，諗咗自己變有錢先。你自己有錢，你有底氣，你中意啲咩人都得唔使幫人哋，即係唔使服侍，又唔使做小父弟嘅，先令到自己有。男人喺呢個世界賺錢容易過女人好多，我諗唔到你哋有任何原因自己自殘自己傷臂唔揾錢就係諗住揾富婆。窮靚仔冇出路，冇見過有，我冇見過一個基層靚仔可以揾到個身家只係3、2千萬嘅女人，冇見過，一個都冇見過。